幾誇張幾粗呢條嘢 ，unbelievable！ 千祈唔好同我媽講。不是叫生腌的，什麼？毒藥。毒藥。哇！正宗潮汕海鮮大排檔開到嚟番禺萬博啦！哇，幾多新鮮嘢，睇下有啲咩食。正宗嘅潮汕菜咧，佢哋前邊一定係鋪晒啲靚嘅海鮮。各位，呢3條大豆倉應該都幾千蚊，同你講。呢2條都比較少食。喂，呢個赤嶺真係少食啊！呢個即係唔係所有潮汕餐廳都有呢隻，真係比較少呢隻。唔係食唔起，呢啲好少有啊！同你講。哇！呢條長度，依家風浪好大啊！同你講，你要買唔買走？呢啲就係身份嘅象徵啦，嗰啲獅頭鵝貴嘢嚟嘅。同埋，哎呀，我啲掌翼，哇，掌翼都好大條。仲有嗰個4點金，呢個都係身份嘅象徵。你啲鵝肝浸晒喺度，好入味，同你講。出邊有好多食材，呢度咧就已經係現兜兜咁樣話俾你聽，佢出嚟係咩樣㗎啦。咁其實已經知道想點啲咩。師傅潮汕人嗎？是。哦耶！你們這個叫做潮汕什麼來着？不是叫生腌的。什麼？毒藥。毒藥。為什麼這麼好吃？你們的秘製醬汁在哪裡啊？哦，在那裡。嗰啲秘製醬汁酸酸香香嗰種嘅感覺。哇！嗱，去食潮汕菜，我唔知大家有啲咩必點嘅經典嚇。我嘅話咧，滷水、生醃、魚飯呢個係必點嘅。嗱，話晒呢度係番禺嘅 CBD， 所以俾我感覺咧係叫好乾淨企理之餘咧，仲要好精緻。你睇下佢，哇，好甘香啊！時間都係啱啱好啊，入晒味。佢哋嘅滷水香得嚟咧，好夠味。有翻咁上下歷史嘅比較老新嘅滷水，佢啲滷水唔錯，值得食多嚿。哇！跟住要食潮汕毒藥，哇！千祈唔好同我媽講。哦，去咗蝦殼嘅喎，好嘢，有驚喜。咁師傅，怪唔知擺咗個名檔喺度。去完蝦殼更加入味，哇！好爽口啊呢個蝦，一流啊，好食。哇！綿爽嘅，酸甜辣嘅比例一流。去咗蝦殼同冇去蝦殼兩回事。好綿甜啊，優仔，唔係講笑。哇！呢個魚飯令立立飽滿。哇！你睇下，原條魚皮，呢個魚飯一流。哇！好啊！哇！佢呢隻魚整得好啊！嗰啲魚油係一浸一浸咁樣供埋，呢層魚皮好好食嘅，我話俾你聽，好甘香，而且咧一啲都唔腥，我話俾你聽。好坦白，啲魚飯咧食多咗咧都會覺得少少流，整翻啖靚嘅菜脯粥，成件事都平衡晒。呢一個菜咧真係唔係好多地方可以見到，酸梅汁蒸五筍魚，哇！哪怕佢係落咗自己所謂嘅酸梅汁。但係佢酸味係提鮮嘅，佢一啲都冇破壞到嘅魚嘅嗰種鮮味，好食，好鮮啊！呢個好鮮，輕輕嘅微微地嘅酸鮮嘅感覺，哇！好高雅嘅。各位真係要誠意推薦呢個普寧炸豆乾，唔好問點解剩翻得個3嚿。味道其實好到位㗎啦，包括做嘢嗰啲人都係價健啦，所以你口痕嘅話，唔使走去潮汕。如果你就喺番禺 CBD 呢一邊嘅話，冚聲過嚟就可以食到啦。